好多人咧，因為受過感情創傷咧，其實咧好多人都會因為咁咧而唔敢再去付出啦，或者再去甚至愛啦。係啊，可能只係一次咧就足以影響一生噶咯。所以咧，我想即係咯講，所以引致我想講呢樣嘢就係、其實嗰個創傷可能係即係嗰個一定係別人做咗一啲對你冇嘅嘢啦，係咪？咁你所有嘅付出啦、心機啊、投入啊、感情啊，都係被即係所謂欺騙又好、背叛又好啊，等等等等。你嗰啲嘅嘢已經係浪費咗喺嗰一段嘅感情入邊㗎咯喎，你仲要受到傷害係咪？點解你仲要將嗰個傷害去到孭住一世人呢？你咁樣你即係將你一世嘅，你唔單止係嗰時嘅所有心機、感情、金錢有嗰啲嘅損失喎，你係將個損失係延續落去，令到你嘅人生之後唔再去勇敢去愛，唔等於你冇機會接觸新嘅愛情啦。係咯，冇晒機會去有新嘅戀愛啦，可能有更好嘅戀愛，好開心。anyway，你係冇晒，淨係你仲要將嗰啲賠翻晒落去喎，再加即係將嗰個嘅損失加重喎，咁係咪值得呢？係又何必呢？咁點解唔去醫好自己而要咁樣做呢？即係好多人呢都忽視咗自己本身帶住嗰個傷害，容許自己咁樣不停咁被嗰個傷害去到阻住自己嘅得到幸福又好，阻住自己條路啦，總之咁樣係咯。咁你咁樣諗嘅時候，你會唔會覺得好唔值得呢？就會去嘗試去搞自己呢？真係，因為我遇過太多特別男性呢，佢咧真係傷過一次呢，就唔敢再即係認真咧，所以就咁多海王啊嗰啲喺呢個世界存在，就係為咗就係因為佢內心有創傷，所以佢唔敢再認真，唔敢再付出嘅時候，佢就做咗一個海王啦。所以因為我遇太多海王，所以我想講，所以我就即係咯，有咁樣嘅一個理解啦，係咯，所以係咯，所以大家真係冇忽視咗呢啲嘅影響。如果你 sense 到自己有咁嘅傾向，即係就最好去撩一撩佢啦。我覺得，係咯，因為我覺得唔付出嘅，即係你唔願意付出，你係唔會去得到愛情嘅。我係海王都好啦，個貪你嘅都係你外表、你嘅金錢或者好短暫嘅一啲陪伴啦。你內心依然會係好空虛，因為嗰啲都係通常係好冇意義嘅一啲交往，同埋好短暫。因為你唔付出嘅時候，你係吸緊人哋啊嘛，即係嗰啲叫咩 MPD 定乜鬼？你係攞緊人哋嘅能量，攞緊你係咁即係不停索取人哋對你關注嘅愛，而你唔去付出，咁樣始終人哋有一日都會俾你吸乾吸淨走噶嘛。咁樣你都一樣唔會得到幸福。你都可能係會受傷害嘅喎。咁又其實唔付出就等於唔會受傷咩？係咪先？即係我唔係好明咯。除非你唔去接觸任何人，唔去搞任何關係，咁樣就可以啦。咁樣就真係冇咩係啦，冇傷害啦。其實咧，我哋成日都好怕受傷害。受傷害呢樣嘢咧，我覺得係冇辦法可以係完全咁樣去到阻止或者去到避免嘅。就算你揾到一個 perfect 好完美嘅人都好啦，人總係唔會完美嘅，所以同埋唔會真係有一兩個人咧係可以完全地吻合 match 嘅，始終都會有一啲嘅時刻會受到傷害，或者覺得係咯唔開心。即係所謂你揾個完美嘅人都好，佢唔擔保你哋就會走到一生一世噶嘛，係咪？呢啲嘢都係唔係話即係點樣去揀一個人而去到即係可以 guarantee 嘅，所以點解要去
怕就怕自己揀錯人啊，怕受傷就其實要做嘅嘢咧就係好認真地去篩選咯，或者好認真地揀選一個合適嘅人咯，而咁樣係最有效咯。當然我都係咁講啦，都唔可以避免，但係起碼即係如果你話最有效可以即係保護到咁樣，唯有係咁樣咯。即係揀個人品好嘅話，咁就算佢傷到你，佢都會適合你啊，都會照顧，即係都會關心你咁樣，唯有係咁嘅啫，係咪先？同埋咧，或者我會覺得第二樣係更加重要就係，如果你怕受傷害，你唔係去到避免即係斬斷晒唔去愛，而係令自己更加強大，去到令自己唔怕受傷害咯。因為即係好似你，即係好似係咯，你怕一樣嘢，你只可以俾佢更加強嘅時候，你先可以即係阻止到，或者係咯。我覺得唯有靠自己變得更加強勁嘅。點樣去變得更加強勁？我覺得係面對問題，面對傷害咯。即係反而咁樣，你就會變得更強大咯。即係好似我咁樣，半世人都不停受傷，所以我而家比較就覺得自己比較強啦。呢個先係一個所謂嘅可以加強嘅方法咯。我覺得唯有不停即係好似不停面對你嘅恐懼，你就會戰勝到佢咁樣嘅 concept 咯，係咯。所以係咯，令自己更加強咯。唔好怕面對問題咧，就係不停去面對問題咧，反而係我即係以我自己個人嚟講係幾有效一個方法去即係變得強嘅。因為好多咧所謂逃避型嘅人格啊，依家成日都講逃避型嘅焦慮型人格障礙。唔係係啦，嗰啲戀愛嗰啲人格。anyway， 咁原來咧都係好多呢個迴避型翻，甚至乎我自己都係㗎。所以咧係咯，逃避係永遠都即係逃避，永遠都唔會帶到啲咩俾你嘅。你係逃避，通常係會將快樂同埋將嗰啲好嘢都逃埋嘅。其實，所以咧，大家真係勇敢一啲去面對自己嘅傷害，去到療癒佢啦。如果係有問題，咁樣你嘅人生先有機會去到得到更加多美好啊，或者甜蜜啊，或者開心嘅嘢咧，先可以嚟到你嘅身邊嘅。唔好受住過往嘅一啲傷痛影響你人生都失去呢啲咁嘅機會啦，係好可惜，亦都係唔值得，因為一段戀愛賠上你一世嘅快樂，或者係咯，令自己嘅人生過得咁艱難，時常都要被嗰個傷害去到折磨自己啊！每次可能都係一上戀愛就哎呀嗰個講句又出翻嚟，變咗人哋都走埋路啦，咁你先後悔就無謂啦。就算即係如果你唔去處理呢個問題，就算俾一個perfect 嘅人俾你，幾美好嘅事俾你，你都一樣係會錯過嘅。所以大家要好好去療癒自己咧，一啲過往嘅傷害啦，帶俾你嘅一啲影響啊、陰影啊咁樣，係咯，多啲去到了解自己，去到 sense 到呢啲咁嘅嘢咧，都係好緊要嘅。咁樣可以有一個機會去到改變你嘅人生，因為好多人都唔察覺嘅有問題，即係佢可能覺得咁樣係好正常啫。以前咁樣，而家驚個個都係保護自己嘅啦。咁其實都唔係嘅，所以大家咧即係不妨去反思一下自己嘅經歷又好，自己有時面對事情嗰個做法啊，嗰個嘅係咯，面對嘅態度啊都好啦，好好去諗一諗。譬如有時候得唔到一啲嘢嘅時候，係咪因為自己嘅問題咧？所以點解要反思咧？就係因為你係咁樣諗嘅時候，你先可以 find out 到，原來
原來我係咁樣去有啲呢個嘅拒絕人有啲咁嘅即係行為嘅喎，而自己唔察覺。咁如果你翻得到，咁你係可以着住呢個去療愈，咁你之後就可以成功地戀愛啦，係咪？因為我發覺我自己其實一直點解都失敗咧，其實就因為我自己咧係逃避型啊，所以我係會走佬㗎。即係太親密嘅時候，我會驚，然後我會推開人哋嗰隻。但係以前咧，真係唔識呢啲嘢嘅時候咧，係唔察覺嘅咁嘅時候，所以咧我咪會不停同一啲 pattern 嘅嘢發生咯。因為呢個問題都冇解決，我再遇到一個人，我都係咁樣做嘅時候，一樣唔會成功。所以我依家明白到啦，咁我可以改咯咁。所以大家都可以反思下自己嘅。拜拜。